但係咧就嗱，軍醫咧就冇入到我哋鏡頭裏面冇睇到軍醫入場係去為佢作出治療啊。咁但係而家咧佢就需要出場邊嗰度接受治理。哇！呢個打扮會唔會咁型咧？閃靈靈添。好啦，呢度上晒鏡㗎啦啊！大家都好開心咁樣去欣賞呢場賽事。暫時大家都仲係打和緊0-0。好啦，頭先呢度就似乎係示意咧嗰個角球嘅位置唔啱，咁啊呢個教球嘅位置唔啱。莊家希沿住邊線，好啦，莊家希呢邊咧俾對方就從後踢到腳嘅，要擺翻後少少去開啊！好啦，右邊阿麥迪加路嘗試推進，最後咧就呢球波係俾翻厄瓜多爾波啊！咁啊旁證好近嘅，佢睇應該都會係睇得清楚。啊呢個時間見到就奧當尼斯都翻入嚟啦。失咗個平衡啦。有罰球機會。但係留意基斯嗰度咧，佢就係捉人嘅，真係尾段㗎啦。後備入替嘅嚟信安古路，呢度就攬埋一齊。請埋嚟遠處位置，呢度走咗嘅。好啦，阿麥迪加路慢咗半步，帕斯亞度。好啦，呢個嘢咧，就換人咧，換人，所以咧就叫。但係洛迪斯又好人，佢唔提佢過咗10秒，咁佢咪俾人罰咯？佢又好快埋去。所以一啲新球例、新規矩，大家適應嘅中途，簡單介紹過佢由尼基利斯啦，再到萊比錫。但係曾經咧，佢喺佛羅里達州嘅過大學，大學嗰邊我發咗。好啦，去到後段係咪絕殺嚟㗎啦？補時7分鐘，而家進入咗補時啦。咁但係由於就最後補時都慶祝緊啦，咁所以就如果最後7分鐘補時，會有啲保障保證。有阿麥迪加路。